上個禮拜無論港股同埋美股咧，都出現一波嘅回調啊！好多公司咧已經係跌到一個相當之平嘅位置啊！咁所以今條片咧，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最新嘅長線嘅部署機會啦，包括啦大市到底乜嘢位置咧，大機會係見底啦，OK，同埋啲關鍵嘅部署位置啊！咁除此之外啦，我亦都會分享其中3間嘅個股，包括阿里巴巴啦、港交所、工行啦。我留意緊嘅關鍵位置，咁所以如果大家都唔想錯過以上嘅內容嘅話咧，記得一定要睇到最後啦。咁呢條片純粹係我個人經驗嘅分享啦，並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同埋邀約嘅，大家一定要衡量自己嘅風險咧，先去做買賣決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咧同大家分享咗恒指嘅走勢先。咁恒指咧上個禮拜，如果大家記得我同大家分享咧，其實恒指喺上個禮拜五咧，其實仲未走弱嘅，因為喺3條嘅移動平均線之上啦，咁同埋啱啱就出現一個突破，咁所以我上個禮拜判斷咧，其實回調咧最多都係回到去26,100左右，齋係睇恒指張圖表啦。咁但係咧，美股咧喺禮拜一嘅時候咧，係再次喺盤前咧下試57天線啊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呢下咧我哋都相當之警惕啦，都將我哋手頭上入一啲嘅倉位咧，都做咗啲控倉嘅動作，減持咗唔少嘅股份啊。咁而咧，我哋亦都咧喺禮拜一啦，OK 嘅一個盤前啦，美股嘅盤前啦，咁我哋就開始去到減倉啦，OK，咁啊，亦都係見到美股啦，都有一啲不確定性，其實都會影響埋恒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自己咧都留有唔少嘅 cash 咧，去應對呢個不確定性、大機會回調嘅風險啊。咁啊，係啦，咁我哋無論美股啦同埋港股咧，都係做咗啲控倉嘅動作嘅。好啦，咁所以恒指咧都受到美股影響啦，都出現一波嘅回調啊。咁而呢下嘅回調咧，其實都比較急啦，都穿埋呢個嘅上升通道嘅底部。OK，咁啊出現一波特別係禮拜五啦，都幾急嘅回調啊！咁而家咧已經係回到一個嘅下一個嘅支持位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138天線嘅支持位啦，同埋呢一個嘅蟹貨區嚟嘅，呢一個平台區域嚟嘅。呢個咧亦都係黃金比率嘅支持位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Fibonacci，咁我哋拉去最近期嘅一個低位啦，今年嘅1月嘅低位啦，到今年嘅頂部啦。咁其實0.236咧，正正就係25,100呢個位置。咁所以恒指回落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覺得大機會咧會一個小型嘅反彈嘅，OK，咁呢個小型反彈咧，好可能嘅一個阻力位啦，我哋好可能睇翻係25,600左右嘅，OK，咁而家嚟講咧，暫時個上升格局咧，仲未係建立，即係我哋唔可以當佢好似之前呢啲上升浪咁炒嘅，OK，咁但係換住個諗法咧。短線交易咧，我哋就會暫停去到做啦。咁但係咧，喺中長線撈貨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好多一啲AI 相關概念啦，同埋我哋都深入研究嘅股票，一啲醫療板塊等等等等咧，都係相當之平，亦都係俾我哋一個做中長線吸納嘅位置。OK，咁所以咧呢啲 moment 嘅話咧，我哋都會關注翻啦。係啦，即係乜嘢位置恒指會見底咧？咁我哋會分批去做左側交易，去買入一啲中長線少少嘅股份嘅。OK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另外一個逆勢投資嘅諗法，係一個價值投資者，我認為係價值投資嘅天堂。咁當然啦，點樣去分注啦，點樣去到選股啦，同埋你嘅心理質素咧，就係決定緊嚟緊呢1-2年啦，你可唔可以喺股市裏面獲得一個巨大財富嘅關鍵因素啊？咁所以嚟緊咧，恒指咧都有幾個位置係有機會見底嘅。第一咧就係25,000點呢一個咧 Fibonacci 0.236幾次嘅支持位啦。咁但係如果呢個位穿咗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要望翻24,600啦。OK，呢個係過去嘅喺25年1月去到3月嘅一個升市嘅高位嚟㗎。咁啊呢個位置咧都係我哋覺得相當之關鍵嘅位置，因為呢個都係個重點嘅支持位嚟㗎。咁第三個真係啦，如果最差嘅情況之下，OK，即係恒指，我哋長遠係睇牛市嘅，但係如果有某啲真係黑天鵝嘅發生，美股真係跌得再耐過預期嘅，最關鍵嘅位置咧就係24,000點。咁所以咧，
點樣去到分配你嘅資金啊？點樣去選股啊？OK，同埋你捱唔捱到呢啲價咧？你嘅倉位控制咧係相當之重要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希望喺今波嘅回調嗰度咧，學識點樣去揀股票啦，點樣去到分辨一啲趨勢係重新建立啦，同埋咧希望提升自己嘅抗跌能力嘅話咧，嚟緊我哋有一場免費嘅股票分享會咧，係邀請翻大家參加嘅。咁我會將我最精要嘅技術咧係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哋譬如有位學生朋友仔上一次回調市裏面啦，就比巴菲特更加早咁買入咗 Google 啊。咁今次就算呢波嘅回調咧，佢都賺緊97%嘅回報啦。咁而上年啦，佢亦都係賺咗7位數字，超過200萬嘅財富。今年咧，佢都賺咗38%嘅回報啊。OK，咁除咗佢之外啦，其實仲有好多位朋友仔咧，都喺呢波嘅回牛市裏面咧，都賺咗一個相當可觀嘅利潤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都希望唔想錯過嚟緊嘅撈底嘅機會嘅話咧，嚟緊呢個免費嘅股票分享會咧，大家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啦，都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啦，或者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 click 翻條 link 報翻名嘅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嚟緊我哋都有場免費嘅期權分享會啦，咁我就會分享下我點樣可以喺呢波嘅回調市裏面啦，仍然都可以透過期權倉位咧做到一個正回報，係穩定收租嘅回報。咁所以如果大家都唔想錯過嘅話，記得可以報埋呢個免費分享會。我仲會教埋點樣透過一啲短線嘅交易咧賺取倍化回報嘅技術嘅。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掃翻頭先上面呢個 QR code 啦，OK，或者咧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 click 翻條 link 報翻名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啦，我哋都講埋美股嘅大盤走勢啦。咁美股方面咧，我哋上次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佢行緊呢個收縮形態嘅。咁而呢個收縮形態咧，佢係向下突破咗噶啦，所以我哋即係都係相當之謹慎嘅，因為而家嚟講咧，我哋已經定義咗咧佢下一個弱勢嘅狀態啦。OK，一頂係低過一頂嘅。咁如果你睇埋啲小時圖啊嗰啲咧，其實都係開始走弱嘅狀態，仲未轉翻強嘅。OK，咁所以而家嚟講咧，我哋會望翻乜嘢位置咧？OK，咁而關鍵啦，比較硬淨嘅位置咧，應該要落翻6410點啦，同埋呢個138天線嘅支持位，咁啊先可能會大機會見底嘅。OK，咁所以咁而另一個方法點樣判斷佢開始走強咧？就係起碼都要突破翻呢一個嘅下降格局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佢其實喺6550點嘅時候，兩小時圖有一定嘅反彈嘅。咁啊，如果佢呢下反彈真係成功可以打穿到呢個下降趨勢啦，OK，咁同埋真係上翻去25天線之上咧，我哋先覺得佢大機會轉強，否則的話都係要落翻去6004點呢一個138天線嘅支持位第一關啦，OK。咁但係如果再差啲嘅情況咧，咁我覺得再靚啲嘅位置咧，即係關鍵嘅位置咧，好可能係6150點呢啲位，呢個咧係220天線嘅支持位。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如果插到落去嘅話咧，喺呢個位已經係超級平啊，係啊，真係我覺得呢個位如果喺呢度好多隻股票咧，去到呢啲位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可以揸幾年嘅一個買點嚟㗎啦。OK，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到底嚟緊啦，OK，一段時間佢個行嘅格局會係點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就同大家分享下阿里巴巴啦。咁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過啦，我覺得阿里巴巴係有機會向下突破嘅。OK，咁所以禮拜一嘅時候咧，咁我其中一間控嘅倉咧就係阿里巴巴就減持咗嘅。OK，咁不如我哋睇下阿里巴巴張圖表啦。咁上個禮拜咧同大家分享個技術走勢咧，就係阿里巴巴行嘅一個倒轉嘅 VCP 形態，即係話咧佢係向下突破嘅。OK，如果大家反轉嚟睇咧，佢係一個真係即係如果係調轉咁樣行嘅話，就係一個突破 VCP，咁而家向下突破咗啦，咁而穿埋呢一個黃色線嘅支持位㗎啦，咁而家咧下一關咧佢就要望翻去即係呢個 Fibonacci 黃金比率嘅0.5啦，OK，咁呢個先係比較硬淨嘅支持位，咁所以其實應該係要落翻去估值嘅低位142到140左右㗎，OK，咁而呢個位咧，其實如果喺價值投資角度咧，係已經係一個黃金坑嚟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係睇遠少少嘅，睇1年2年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位咧係一個低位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盡量都希望再低啲嘅位置買啦。係
即係我哋希望佢係越平買得越好啊，最好100蚊係入到阿里巴巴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嚟講咧，我哋嘅諗法咧就係去越插嘅話咧，就越要分住去到部署。我而家都係咁嘅諗法嘅，OK。咁所以阿里巴巴會回調到乜嘢關鍵嘅位置咧？咁我哋會睇翻嘅位置咧，第一個位置咧介乎138至142蚊。咁呢個咧好多個支持位嘅，包括 Fibonacci 啦。包括係一個嘅前頂嘅阻力位啦，OK，咁所以呢個關鍵位置咧，呢個 range 咧其實就都係一個幾靚嘅位置，去到即係有機會見底嘅位嚟嘅。咁第二個嚴重啲嘅情況之下，如果真係跌到一個即係其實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即係阿里其實如果大家要研究基本面啦，如果相信佢嘅價值嘅話咧，其實呢刻睇1-2年嘅話咧，如果佢係成為到其中一間中國 AI 嘅龍頭嘅話咧，呢個價錢係一個得都唔出奇嘅，OK，咁所以你要睇翻啦，OK，即係再平啲嘅價，好可能係220天線嘅支持位，就好似我哋之前100蚊買入嘅呢個關鍵嘅位咧，就係我哋100蚊去部署嘅位置。咁所以你都要留倉位咧，喺要遇到有咁嘅可能性，OK，咁所以點樣去分倉咧？點樣去到去個忍耐咧，呢個都係好考驗大家可唔可以賺到錢，可唔可以長線投資裏面咧獲利嘅關鍵嘅因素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呢兩個位置，阿里巴巴啦，係值得留意大家去部署嘅機會，OK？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最新關鍵位嘅睇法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下港交所嘅部署啦。咁港交所上一次咧，我就冇買到呢間公司嘅，咁而呢波嘅回調咧，我就積極留意緊噶啦。咁因為而家咧其實都係跟恒指啦，都係一波下跌嘅跌浪嚟嘅。咁啊，而家都未建立翻上升浪嘅，而家咧就啱啱踩住喺161天線支持頂住咗。咁我相信禮拜一有可能會反彈一波嘅，咁但係彈一彈咧，可能都係416咧係比較大嘅阻力。如果上唔到416嘅話咧，佢應該會再插多轉嘅。咁插多轉嘅話咧，關鍵嘅支持位咧就係389呢個220天線，同埋呢一個平台位，大家係咪啱啱好 match 咗㗎？咁所以咧，呢個位咧，港交所咧，我覺得有可能呢個位置係個關鍵嘅買點嚟嘅。咁所以到時都會定策略，我個人啦會定策略去到諗嘅，去部署嘅。OK，咁所以港交所咧都係一個回調買入嘅位置咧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咁你話突破買入咧，有可能咧佢回唔到呢度啦，可能磨到呢度。如果佢呢個下降軌美股好翻啲突破到嘅，咁可能咧突破嘅時候咧先追入都未遲嘅。OK，如果即係成個大市轉翻牛嘅，可能會比較快喎，真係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大家要留意呢個下降趨勢幾時突破咧，都係作為一個買點啦，即係都係一個值得留意嘅定策略去做趨勢投資嘅買點。咁而回調呢下咧，就做逆勢投資左側交易嘅部署機會咯。呢個咧就係我嘅策略，同大家去到分享啦。咁頭先我分享過兩間嘅部署機會咧，同埋個股嘅性質咧，都係比較進攻型少少嘅。咁而跟住落嚟分享一間咧，就比較防守型少少噶啦。OK，咁佢亦都有唔錯嘅派息啦，同埋喺內銀股裏面咧都係比較強嘅公司嚟嘅。OK，咁就係工商銀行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我都分析咗，其實佢喺呢波嘅回調裏面咧，對比其他銀行股裏面咧係比較硬淨，相對比農行啊、建行啊等等都係比較好嘅。咁而佢最近亦都係出咗一啲見頂嘅情況啦，九轉跟住回調穿10天線啦。咁我覺得工行咧要回咧，應該要回翻6.2啦。OK，25天線咧其實就已經係大機會係一個硬淨嘅低位嚟㗎啦。OK，咁所以工行咧我就會留意緊呢個即係關鍵嘅位置。咁而點解我哋會覺得工行係值得留意咧？咁如果大家可能個本金係比較大啲嘅，你都需要一啲比較防守型少少嘅資產咧，係令到大家可以 balance 喺回調市裏面咧，起碼呢啲股票唔會回得太多，你亦都可以賣出去增持一啲真係跌得多嘅優質嘅股票啦。咁所以我自己都會部署一波嘅即係一啲硬淨啲嘅股票份嘅。OK，咁工行就係其中一個好好嘅選擇啊。咁同埋咧，亦都係中特股嘅概念啦，因為內地政府其實都會有長期嘅資金咧，係 support 翻呢類型嘅佢旗下嘅一啲
即係有紅色背景嘅股票嘅，咁所以因為佢希望咧將個股票市場打造到一個長升長有嘅市場，係提升翻市民投資落股市嘅信心度嘅。OK，咁所以過去呢幾年咧，你見到工行咧其實連續升咗3年，第一年升4%，第二年升咗54%，今年係升咗31%嘅，咁所以嚟緊咧，我相信咧都係即係會繼續持續係一個中長線值得留意嘅股份嚟嘅。OK，無論係即係寬鬆政策啦，定係國策嘅支持啦。OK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緊近期呢一個6個2嘅關鍵買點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大家即係如果真係呢個位個市況真係比較差啲，真係向下調多啲嘅，咁其實大概佢回嘅話咧，個幅度都唔係話好似其他科技股咁誇張，可能都係回到去即係5-6%咧就已經見底㗎啦。OK，咁所以下個支持位咧可以留意中性嘅可能6個2見底啦，比較差嘅情況都係5個8啊。5個8左右呢啲位置咧，其實都係我覺得係已經係相當之平嘅位置㗎啦。OK，咁而頭先同大家分享嘅3隻股票咧，都係其中一啲我嘅留意緊嘅股票啦。咁其實我仲有好多間好有潛力嘅公司咧，都係值得喺呢波嘅熊市裏面撈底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希望知道我哋留意緊啲乜嘢公司啦，同埋有乜嘢股票咧係符合我哋嘅選股條件，下一波牛市即將係會大幅跑贏嘅話咧，咁嚟緊咧我哋都有2場嘅免費分享會啦，OK，邀請翻大家參加，包括股票分享會啦，同埋期權分享會。咁我哋咧喺群組過去分享過嘅股票咧，譬如百濟神州啦，都係領先跑贏大市，咁我哋短線都攞到超過20%嘅回報啦。OK，咁包括醫藥股嘅反彈啦，我哋都成功捕捉得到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都唔想錯過我哋嘅分享內容啦，同埋最新嘅 update 嘅，咁記得大家都可以報翻2個免費分享會。咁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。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